好歡迎大家嚟到馬場大師學專攻美場嘅節目時間啦。咁啊，今個星期三即係聽日啦，咁啊繼續安排9場嘅谷草賽事啦。而今次咧屬於一場咧3班1200米嘅路程咧，望落去個水準方面咧就唔算話一組強嘅3班1200米嚟嘅。咁啊，亦都有啲4升3嘅馬啦，亦都有啲喺3班入邊個分咧，好似望落去咧有啲盡嘅情況之下咧，令到今場形勢上咧好似就幾平均下。咁但係揀落去咧又好似咧又唔算話好多馬揀嘅。咁我諗個範圍上咧都係圍繞住即係喺跟住落嚟我揀嘅範圍入邊嘅馬啦，就話揾一隻有啲賠率嘅馬咧，似乎又唔算話咁容易嘅。咁啊膽方面係進翻一隻啦，咁啊幸運星球啦，近績方面相當之好嘅馬啦，咁啊亦都係即係轉咗去無畏健馬房之後個表現咧相當之穩定啦，咁似乎就搞翻掂一啲嘢啦。另外呢隻馬咧喺翻谷草1200米入邊嘅表現咧真係相當之穩定同埋真係勁嘅。咁其實喺偉大嘅時候咧，咁呢隻馬都證明過喺4班嘅1200米咧都係前快後快咁贏啦。咁呢隻馬都係即係亦都再次證明到呢隻馬喺谷草1200米嘅能力啦。上場雖然對手唔係話好強，但係個姿態輕鬆啊嘛，大勝4個馬位，咁啊加11分之後上咗嚟3班。咁望落去好似幾蝕底下，因為加分咁多啦。咁但係姿態上同埋個路程適應性方面咧，似乎咧呢隻馬真係1200米特佳嘅馬嚟嘅，係谷草方面。咁啊對手方面都係嗰句啦，屬於一種唔係好強嘅3班嘅賽事嚟講咧，咁啊即使由4升3嚟計咧，都係夠資格夠能力跑呢場賽事㗎啦。咁啊放頭馬明顯嘅放頭馬亦都除咗佢之外啦，係外檔嘅百駿巨星啦。咁但係其實咧要阻佢咧都唔容易嘅，只要起步順利嘅話咧，應該都係佢自己放嘅。咁啊只要隻馬嘅健康啊，或者場地方面唔係話太偏差太大嘅話咧，相信佢嘅機會咧仍然都係比較高啲嘅。咁所以揸膽咧，我信呢隻幸運星球啦。咁配腳方面啦，咁啊揀翻3號馬嘅無限美麗啦，咁都係呢個路程嘅專家㗎啦。明顯即係見到呢隻馬個分就上到嚟70零分之後咧，係有少少就阻力㗎啦。不過勝在咧就準啦，佢又點都係即係1200米入邊咧點會有翻啲表現嘅。咁啊，縱使個分準準地都好啊，但係今場對手唔強啊嘛，執多3檔幾好跑嘅。咁所以配腳方面咧，我就信翻呢隻季內有表現嘅馬啦，同埋蔡約翰嘅馬。呢隻馬似乎今季咧都係想即係用盡佢嘅感覺嘅呢方面。咁所以咧嘅揸翻做配腳嘅話咧，呢隻可以揀嘅。咁你話飲杯啦，一檔啦，咁啊今次嚟講就會比上次好跑好多啦。咁啊早段你會讓隻幸運星球啊、百駿巨星走先嘅話咧，佢就好容易咧就會跟到啲 box seat 嘅有遮擋嘅好位跑㗎啦。咁啊上場叫做跑到第3啦，個檔位唔係太好，但係今次檔位咁好嘅話咧，應該就會再好跑啲嘅。亦都係同隻無限美麗差唔多情況咧，個分又好似係咁上下啦。咁但係難得有個好檔嘅話咧，咁隨時咧有機會咧藉助檔好之利咧，可以咧就即係贏咗場咁解啦。咁啊所以呢隻馬都要揀住嘅。咁啊近期嚟講，希斯亦都係希望啦，盡量拉翻近同蔡約翰嘅距離嘅話咧，即係逢出都必拼㗎啦。咁所以呢隻馬都要揀嘅。咁最後揀一隻馬入邊咧，其實都幾多範圍去揀嘅。咁最後我揀翻10號馬嘅安康萬里啦。咁信呢隻馬嘅能力啦，同埋信呢隻馬潘頓超磅都跑嘅話咧，相信咧都喺佢心中裏邊咧，隻馬嘅能力咧唔會話好差㗎啦。咁啊上場谷草落重飛，咁啊只係僅輸俾翠紅啫。咁今次冇翠紅呢咁勁嘅對手喺度嘅話咧，應該就嗰個機會上會再提高咗少少，係擔心個9檔組段咧，未必話咁容易攝到埋嚟咁解嘅啫。咁啊睇翻臨場啦，如果你話 A 欄嘅賽事方面，今次有外檔個場地唔係太蝕底嘅話咧，你可以臨場咧調升翻呢匹馬嗰個評級都唔出都可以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臨場哇，好似離曬內碟前置嘅話咧，咁呢隻馬臨場咧你就要調翻低少少嘅情況啦。咁所以咧呢隻馬臨場就執生啦。但係賽前嚟計咧，呢隻馬都係其中一隻咧喺今場入邊咧嘅機會馬之一嚟嘅。咁所以都要揀埋佢。咁啊其實其他馬方面咧都有啲馬可以考慮嘅。咁啊百駿巨星啦，咁啊。暫時嚟講，我覺得咧，個分就有啲着數㗎啦。咁但係似乎今場排咗個重磅啦，亦都外檔嘅話咧，早段攔咗埋嚟嘅話咧，我就會稍等呢隻馬今次就被捧場住，等佢下次咧跑多場啊，減多少分嘅話咧，執翻谷草內檔嘅話咧，應該就會比較好啲。嗱，護長之寶金呢一隻咧，其實係可以考慮嘅馬嚟嘅。咁啊，明顯喺季內1000米贏完之後咧，隻馬明顯就好似開始跑落去咧都嫌短。而偉達早前亦都講過呢隻馬咧，其實係跑長啲㗎啦。嗱，今次咁啊嚟到呢一個跑馬地嘅1200米第一次跑啦，咁換咗布文咁啊，難得有個大師傅幫佢跑嘅話咧，應該對呢隻馬會有啲幫助。咁啊係因為個場地適應性或者路程方面咧就唔及其他對手嘅啫。咁啊，但係你話投注佢3紅彩4紅彩嘅話咧，呢啲馬咧亦都可以考慮嘅。畢竟咧喺季內入邊咧，嗰條3班嘅水準方面咧，雖然你話唔係話好叻啫，咁但係畢竟頭馬就係頭馬啊嘛。咁所以咧呢組嚟講夠用㗎啦。咁所以咧都係4選啊5選之間裏邊咧可以投注可以揀嘅馬嚟嘅。咁另外時尚風趣啦，呢隻馬好明顯就真係個分就真係咁
咁上下啦，跑嚟跑去都冇乜太大嘅變化嘅話咧，咁今次同佢嘅跑法差唔多嘅馬都幾多，雖然個檔位唔係話好差，咁但係呢方面會有啲蝕底，所以今場都唔揀住。咁啊，狼來了啊，初出啦，試閘方面走勢咧一般啦，同埋長遠嚟講呢隻馬應該係跑更加長嘅路程嘅。咁啊，沈立成嘅新馬咧都係比較慢熱啲，咁啊初出應該咧都係暫時熱一熱身先啦。咁另外大浪淘田啦、本能咧都係一啲暫時都要適應緊嘅香港嘅 PP 嘅 PP 嚟㗎，咁暫時機會都一般啲。咁啊，決一劍咁啊，亦都係一隻咧4上3嘅馬，咁啊以4上3馬嚟計咧3隻啦，佢啦啊旺星球同埋精英嚟計咧，似乎佢嘅機會就稍為次一啲，因為場場嘅水準唔係好高之餘咧，今次檔位又比較外啲啦，咁啊所以咧結合埋幾個原因情況之下咧，今次就唔揀住啦嚇。咁啊精英其實都可以擺落去 Tips 範圍嘅，因為上場贏嘅姿態真係輕鬆嘅，現在 outside 翻到嚟都能夠輕鬆贏過嚟馬位嘅話咧，明顯隻馬咧都係有啲班嘅4班，但係始終之話上翻3班咧，近呢2、3季嚟講，喺3班嘅表現咧係比較下風啲嘅，咁所以咧都係以跑4班較為理想嘅話咧，3班咧佢似乎都係弱少少嘅話咧，所以呢一方面咧變咗咧喺揀即係 Tips 入邊，即係出 Tips 嘅4隻入邊咧就揀唔到呢隻馬。咁但係你話佢跑3-4-4啊，我覺得亦都唔出奇嘅，始終呢隻馬咁 fit，咁啊同呢隻馬同何明年咧又特別夾嘅，咁所以呢隻馬都係可以考慮下做啲配腳啊、四龍彩腳都可以考慮。咁啊，所以呢場個範圍上咧就係頭先我講嘅範圍入邊嘅馬啦。咁啊總結今次啦，馬單方面順翻7號馬嘅幸運星球啦，配腳方面就係3號馬嘅無限美麗、4號嘅飲杯同埋10號馬嘅安康萬里啊。咁啊馬單方面就係7號嘅，咁啊幸運星球啦，拖就係3、4、10咧，就咁以專攻尾場推介嚟嘅，希望大家可以啱心水啦嚇。好啦，咁啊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希望大家可以 comment 啦、like and share 啦，最重要嘅就係睇緊朋友嘅睇緊片段嘅朋友，如果未訂閱嘅話咧，記得撳個訂閱啦嚇。去到今晚咁啊，睇下阿峰哥得唔得閒啦，因為峰哥今晚可能有少少事咧，咁啊今晚嚟講，可能我自己過嚟同大家分享咧呢一個星期三賽事嘅情況嘅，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哋馬場大笑啦。記得今晚咧留意收睇節目啦，拜拜。